係喎，好好朋友㗎。係啊，因為你話呢啲相啊，呢啲嘢咧，見工啲嘢揾佢係啱，佢閱人無數，人稱 HR 界嘅人肉測謊機啊！哦，我好老友嘅嗰個。阿姨表姐係啊。伊小姐，我想問咧，嗱，如果陸永啊，真係攞一張咁樣嘅 CV 相就去見工，但係你見到佢真人係咁喎，咁點算呢？即係會唔會有影響咧對佢見工？哦，如果我見到啊，係啦，陸永你好似近期轉咗個國籍喎。哦，轉咗國似籍，轉國籍，哇！咁呢個真係好嚴重照騙喎，連國籍都呃埋喎，係咪？如果我睇到呢一張嘅 CV 相呢，我哋首先會考慮兩樣嘢啦。第一就係呢個求職者感覺係好唔誠實咯，因為佢連自己張相都會呃嘅時候呢，咁之後我哋有啲重要嘅任務點樣可以有信心交俾佢呢？第二就係自信嘅問題，我諗係如果佢即係我哋唔明白佢究竟係對自己太冇自信啦，定還是對自己太有自信啦？